我係 Amy， 快閃韓國3日2夜23kg 手信戰利品分享嚟到 Daiso 啦。出發之前咧，好多朋友同我講，韓國 Daiso 咧係正過日本 Daiso 嘅，你絕對值得花時間咧去 Daiso 度慢慢行，發掘下啲新嘢嘅。咁啱我哋酒店樓下咧就有一間 Daiso， 雖然佢唔係好大，但係咧喺呢3日2夜入邊咧，我都去咗2次，一共咧就係買咗呢堆嘢啦。到底今次我喺韓國 Daiso 發掘到啲乜嘢呢？我哋即刻開始啦！首先講咗 mask 先，呢一個 mask 咧，我喺第1日去到咧就已經買咗一塊，第1晚咧我就已經用咗，之後咧我就翻轉頭再買多幾塊。呢一個咧係一個 PDRN 成分嘅一個緊緻提升嘅 mask 咯。呢個 mask 咧佢係分2個 step 嘅，第一個 step 咧就好似平時咁樣就敷咗個 mask 先。當你敷完個 mask 之後咧，就用第2個 step 嘅呢一個 cream 就咁搽晒塊面去就可以噶啦。當時咧喺韓國酒店咧，其實都真係幾乾嘅。咁我嗰晚咧用完佢之後咧，我冇再搽其他嘢。到第2朝咧，塊面一啲都唔乾喎，仲係水嫩咁樣喎。我覺得佢都真係有啲料到嘅。佢每塊咧就2000 won， 圍翻咧就10蚊鬆啲。睇翻咧其實咧都唔係話真係好平，因為咧喺 Olive Young 咧，你有陣時你遇到有一啲佢做特價嘅話咧，其實係7蚊8蚊都有機會有一塊。所以即使咧佢喺 Daiso 度賣都好啦，其實咧佢唔係真係特別平嘅 mask 嚟㗎。然後到佢，我諗呢一個咧，如果你近期咧有去韓國 Daiso 嘅話咧，一定會見到佢。佢係而家嘅一個大熱產品嚟嘅，喺網上面咧好多人討論，好多人讚嘅。佢就係 Vaseline 嘅 mask， 當時咧佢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選擇嘅，有啲咧就係譬如啡色啊、粉紅色啊，做緊緻啊、做光澤啊嗰啲咁。咁我咧就集中買咗佢綠色呢個保濕同埋藍色呢個滋潤嘅。呢個咧我都已經開咗嚟用過㗎啦。我覺得咧佢嗰個面膜嘅嗰張紙咧係做得幾好嘅，即係好薄啊，都幾貼嘅。同埋佢嗰個保濕咧，我覺得都唔錯嘅。如果以呢一個價錢當佢每日咁用嘅話咧，其實都真係抵嘅。咁所以係咯，買咗呢啲翻嚟做手信送俾朋友。跟住咧我就買咗呢一個 silicone 嘅 mask cover 我唔知佢會唔會係廢物啊。件事係咁嘅，當你敷完個 mask 之後咧，就再將佢加喺個 mask 嘅上邊，拆佢出嚟先。哇，佢真係好薄㗎喎，到底有冇用嘅？係咁啦。即係佢係一個 silicone 嘅一個箍住耳仔嘅 mask 啦。買佢嘅原因咧就係我幻想咧，如果我沖完涼之後我敷 mask， 然後咧我就可以戴住佢，然後我吹頭啊嗰啲咧，啲頭髮咪唔會黐住喺個 mask 度咁樣咯。我幻想係咁樣用嘅，我唔知道當真係用嘅時候，其實佢 work 唔 work 嘅咧咁。但係無論佢有冇用都好咧，佢都係精心嘅設計嚟嘅喎。你見咧佢係 3D 嘅喎，即係佢係立體嘅喎。佢個鼻係有個鼻嘅高嘅位咁樣嘅喎。如果你係想知道佢到底有冇用嘅話咧，記得 follow 我 IG 同埋 Facebook。我用完咧喺嗰度話俾大家聽，呢一個到底係廢物啊，定係真係有用嘅嘢？呢個咧都15 won 㗎。跟住講下啲家品嘢先。呢一個咧就係啲除塵紙嚟嘅，咁1000 won 咧就有5個。因為我本身咧有用開呢啲紙拖把嘅，咁呢個咧都夾到我用緊嘅嗰個就可以除塵啦。係啊。幾好喎！呢一個質料都唔錯喎，同埋佢唔係就咁除塵紙咯，佢係有嗰啲咧，好似防靜電會幫手吸起啲塵嘅嗰啲毛毛啊！呢個咧真係幾唔錯喎，可以掃下個鏡頭添。1000 won， 唔錯唔錯。然後有佢呢一個咧係個食物夾嚟嘅，咁我係諗住咧用佢嚟夾啲貓糧嘅嗰啲。哇，又係幾靚喎，個質地都唔錯。我係諗住咧用佢嚟夾啲貓糧嗰啲餅咧，真係幾好喎，個質料係靚嘅喎。呢個食物夾1000 won， 唔錯，個質感係幾好嘅。然後買咗呢個咧就係放喺浴室攞嚟隔住頭髮嘅嗰個夾咯，即刻拆開佢。佢係咁嘅，佢除咗去水位嗰度咧，即係做咗啲窿窿，再隔一隔之外咧，佢喺外邊咧就再整咗一啲障礙物咧，等啲頭髮咧，即係未衝到埋去中間之前咧，就俾呢啲障礙物攔截咗，咁好似更加安全啊！呢一個到底得唔得咧？到底佢係廢物啊，定係真係有用嘅嘢咧？我今晚就試下。呢個咧喺剪片嘅時候咧，我一定要預先話俾大家聽，絕對係廢物嚟嘅，唔好買，唔使買，因為咧呢一個矽膠咧，佢係完全黐唔實個地下，然後咧佢遇到水咧就會浮起，所以咧係完全做唔到阻隔頭髮嘅嗰個功能嘅，絕對係廢物，唔好買。
跟住我用咗2000W咧買咗呢一個咧，係用嚟封翻啲食物包裝嘅嗰個，即係呢啲咧。如果你有一包薯片，你開咗食唔晒，你就可以用佢用熱力去將個包裝封翻佢嘅嗰種。佢係要入電嘅，同埋咧佢係有磁石嘅，可以黐喺雪櫃嗰度。咁呢個我覺得係有用嘅嘢嚟嘅。然後我買咗幾個唔同 size 嘅藥盒，因為今次咧我出發之前咧執行李嘅時候咧，我發現咧我每次咧都要帶啲 supplement 出去食，然後咧我每次咧都要揾啲嘢去裝住嗰啲 supplement。於是喺 Daiso 咧就見到唔同 size 嘅藥盒咧，我就買翻嚟試下。因為除咗 supplement 之外咧，其實有陣時咧，譬如嗰啲耳環啊嗰啲咧，都可以用呢啲盒仔帶去旅行啊嘛，咁所以就買咗啲唔同 size 嘅咯。呢個係大啲、厚啲、深啲嘅。呢一隻咧就分開兩排，每一排咧就有7日嘅，佢係可以分開嘅，即係佢唔係黐住嘅。另外呢一個咧，佢入邊嗰個間隔咧就可以喐嘅。咁你都見到咧，佢入邊譬如擺藥啊、擺 con 啊，或者係擺棉花棒啊嗰啲都可以。膠盒仔咧就買咗呢3 pack 嚇，然後咧就用咗1000W買咗呢2隻狗仔。呢一個咧其實就係用嚟攝喺啲門度，等啲門唔會扮嘅嗰啲嘢嚟嘅。但係我咧因為唔想啲凳咧刮花縫牆啊，咁所以咧其實我都有用呢一啲即係防撞嘅嘢咧放喺啲凳上邊嘅。咁但係呢嚿咧成日都好揞眼啊藍色。咁今次見到呢隻狗仔咧，我就可以換咗佢啦，幾得意而家。咁就唔怕呢啲凳咧成日推推撞撞咧會刮花埲牆啦。然後我就買咗2 pack 呢啲 zip 嘅膠袋仔，都係1000W 1 pack 嘅，唔同 size 咯。呢啲咧我又係用好多嘅，有啲時候咧可能我帶2粒止痛藥出街咁我就會用一個呢啲袋仔入住佢。咁如是者咧成日都會用到嘅喎，咁所以咧呢類型細嘅 zip 嘅袋仔咧，我覺得係好有用嘅。總之所有細件嘅嘢我就用呢啲 zip 嘅袋仔入起去，再放落個袋度嘅。呢個 size 幾好，佢仲預咗咧呢個白色位咧係可以俾你寫嘢喺上邊嘅。譬如你諗住帶2粒胃藥咁樣，咁你就可以寫住呢個係胃藥嚟嘅，幾月幾號嘅咁樣，咁就好清楚啦啲嘢。跟住呢個眼鏡布咧就係幫朋友買嘅，呢個咧我朋友之前咧喺韓國就買過噶啦，佢覺得係好用嘅，所以咧佢就叫我如果你去 Daiso 見到咧就幫我買啦。我當日去到咧都真係得2包咋，我想揾多1包俾自己試咧都冇，呢2包咧都係幫朋友買嘅。然後咧就到呢一個超幼嘅棉花棒，好難揾嘅咁幼嘅棉花棒，點解要揾啲咁幼嘅棉花棒咧？本身佢呢度建議嗰個用法咧就係咁幼嘅棉花棒咧可以用嚟清潔AirPod 啊，可以清潔啲電話嗰啲邊啊罅嗰啲咁嘅位。除咗用嚟清潔 AirPod 呢啲之外咧，呢啲咁幼嘅棉花棒咧仲可以幫我哋啲貓貓咧有陣時個鼻哥側邊咧有嗰啲好似鼻屎咁嘅嘢咧，我就可以濕少少水咧，慢慢同佢清潔嗰啲位咯。咁當然咁幼用起嚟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啦，但係咧即係有咗呢一個棉花咧就可以幫佢哋清潔得乾淨啲咯咁所以我哋嗰日見到又哇咁幼喎，仲幼過我哋之前喺日本買嘅嗰啲 BB 嘅棉花棒喎，咁所以我哋就買咗一個翻嚟睇下啱唔啱用啦。跟住咧又去翻啲扮靚嘢啦，呢一個咧係近期韓國 Daiso 呢一個好大熱嘅牌子嚟㗎，就係一個叫 TAG 嘅化妝品牌子。我喺出發之前咧已經有朋友同我講，你去到韓國 Daiso 咧一定要睇下 TAG 呢一個牌子嘅嘢，佢嗰啲化妝掃咧係好好用嘅，但係好可惜啦，我今次去到咧就佢嗰啲化妝掃係賣晒啊，咁所以咧我就執咗幾樣佢哋嘅眉筆同埋 eyeliner 同埋一個眉 gel 翻嚟試下。佢個眉筆咧係咁樣嘅，好幼嘅，咁一邊咧就有個刷啦，另一邊咧就係佢雖然咁幼喎，但係咧佢都做咗一個即係細嘅武士刀咁樣形狀嘅筆頭嘅喎。都幾上色㗎，呢個眉筆咧就3000W，即係圍翻咧係10幾蚊一支啫。呢啲咧到真係用嗰陣時好唔好用咧，就真係要試下先知啦。然後眼線筆咧又係咁樣幼細支嘅，呢個眼線筆咧超滑啊，搽出嚟咧係好 creamy 嘅嗰個感覺，唔知佢用唔用咧，真係唔知，呢啲要試下先知。但係個筆頭咧都係做得好細嘅，應該係易滑嘅呢一啲。喂，好不脫色喎！我啱啱搽完。真係啱啱就我吸翻支筆，擠翻落個盒度，即刻捽下去，已經係捽唔甩啦。即係如果以10幾蚊嚟講咧，冇投訴。跟住仲有呢一個咧係個眉 gel 嚟嘅，佢係咁嘅。我平時咧係好少用呢類嘅產品嘅，即係咁樣掃翻條眉，好似染眉膏咁樣嘅嘢咯，揩咗啲喺度，佢甩唔甩嘅咧？呢個色咧係有啲自然嘅。但係咧，佢
明顯啊嚇，佢就冇嗰個 eyeliner 咁樣即係捽都唔甩嘅，佢係可以捽得鬆嘅嗰個色。呢啲咧都要之後咧慢慢再用試下咧先至知道好唔好用。但係支 eyeliner 好得啦，我好中意啊！最後我買咗3個呢啲，冇啦，真係最後啦，個袋吉咗㗎啦。呢個係乜咧？呢個咧係我朋友咧，又係喺我出發之前咧，千叮萬囑我，如果你喺 Daiso 見到咧，一定要買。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神奇嘅消腫神器嚟嘅。話說我個 friend 話俾我聽咧，呢一個嘢咧係好神奇嘅，你係完全唔需要雪佢，佢係自帶冰感嘅一個冰頭嚟嘅。佢就係咁嘅，一個好似雪人咁樣。呢一度咧，哇真係涼浸浸嘅喎。係凍嘅喎，真係。咁我個 friend 話俾我聽咧，呢一個嘢咧係自帶冰頭嘅，你係唔需要將佢放落雪櫃，就咁擺喺度。平時咧佢係敷完面膜之後咧，直接用佢就咁喺個面膜上邊碌，真係可以做到消腫。如果咧你想佢嗰個消腫嘅能力咧再加強啲、放大啲嘅話咧，你可以預先將佢放落去雪櫃，雪佢一陣，佢咧就會更加冰涼啦。當時咧我仲見到有一個加大版嘅，嗰個咧就話係 for 身體用嘅，呢一個咧就係 for 塊面用嘅。但我見而家呢一個個 size 咧都可以用嚟碌腳咯，其實應該都冇分嘅，係咯，真係冰冰涼涼㗎，幾得意呢一個，3000汪，10幾蚊。今次快閃韓國23kg 手信戰利品分享，足足拍咗5個鐘頭啊，分咗3條片，終於完成啦。到而家咧把聲咧都開始沙啦，唔知大家睇咗之前嗰2條片未咧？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分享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埋俾你身邊咧就嚟會去韓國旅行嘅朋友俾佢睇，想睇埋到底呢啲嘢好唔好用咧？記得 follow 埋我 IG 同埋 Facebook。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